小朋友明明唔係唔聽話，但就係坐唔定，做功課3分鐘就分心，成日打斷人講嘢，佢係咪 ADHD 呢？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12 Minerals 呢個頻道，又係我 AI Jason，我係由加拿大回流嘅香港人。透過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歐洲同北美都好流行嘅礦物鹽療法嘅經驗同知識，教你點樣喺日常生活入面用簡單方法提升健康。記得留到最後。好多家長都話，小朋友成日坐唔定，又唔肯做功課，會唔會係 ADHD 呢？ADHD 係專注力失調及過度活躍症嘅簡稱，亦都叫做多動症。佢其實係一種同大腦執行功能同自我調節能力有關嘅兒童發展問題。咁點樣先知道小朋友係咪真係 ADHD？幾時需要帶佢去做評估？咩情況先需要介入？根據心理學家觀察，原來兒童嘅專注時間同年齡係有關嘅。例如5至7歲大約15分鐘，7至10歲大約20分鐘，10至12歲大約25分鐘或以上。所以如果你見到小朋友做功課坐唔定，其實都可能係正常發展嘅一部分。不過如果有以下情況，就值得家長特別留意。例如長時間不停喐動，專注時間好短，好容易受外界影響，做嘢唔專心，逃避需要長時間專注嘅任務，例如拖延做功課，記性差，例如成日唔記得帶功課，說話多，經常打斷人講嘢，好難進行安靜活動，自己都未必察覺已經影響到周圍，情緒波動比較大，容易發脾氣，甚至出現攻擊性行為，同其他小朋友相處有困難，甚至開始被排斥。對於日常簡單任務，例如執書包，都會覺得好困難。神經長期處於緊張狀態，好容易攰。如果情況持續，甚至開始影響學業、社交，情緒又經常失控，就建議家長可以揾教育心理學家傾一傾，尋求專業意見。不過要記住，唔好單純為咗學業成績就衝動用藥。喺決定用藥物治療之前，其實可以先由日常習慣開始。第一，建立規律，固定作息，固定時間做功課，固定時間休息，同時減少過度安排，俾小朋友有適當嘅空白時間。第二，健康生活習慣，多做運動，例如跑步、跳繩、跳彈床，多啲戶外活動，幫身體釋放能量，同時減少屏幕時間，俾大腦慢慢回復平衡。第三，神經系統支持。有啲家長會選擇用自然方法，例如礦物鹽療法，去幫助神經系統嘅協調同統合。例如2號磷酸鈣可以支持神經傳導，同時幫助建立穩定感。5號磷酸鉀有助舒緩情緒壓力。7號磷酸鎂可以幫助放鬆神經。11號矽就支持整體神經系統運作。當身體慢慢穩定落嚟，專注力自然會有所改善。最後，我想你記住一樣嘢。如果你見到小朋友其實已經好努力，但就係控制唔到自己嘅專注力，記得唔好第一時間責備佢。作為家長或者老師，我哋唔應該用同一套標準去要求每一個小朋友，逼佢哋做所謂乖嘅行為，反而應該按照小朋友本身嘅特質，幫佢慢慢發掘自己嘅強項，支持佢建立自信。總結一句，冇教唔好嘅小朋友，只係未用啱方法，同時亦要為佢哋嘅大腦提供足夠嘅營養支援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礦物鹽療法嘅日常應用，可以去12minerals.com 睇下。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按鐘仔同埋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多謝收看，我哋下集再見。